係啦，好，轉咗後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嗰個左腳，即係而家我哋嘅後腳，微微咁開踏步向前，然之後兩把刀，當你咧呢個步咧一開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把刀就轉咗過嚟嘅，睇住啦，嗱開，咁把刀就轉咗過嚟噶啦，得唔得？好，然之後上步落，放出去。嗱，好啦，記住一樣嘢啦，你把刀係向前冚，係打橫45度冚 ，OK， 唔係上向下落，係橫45度落 ，OK， 係啦，呢個叫冚刀，冚刀係同時間包含上向下、左向右或者右向左嘅力量 ，OK， 嗱，慢慢做啊，放鬆個人，好，嗱，我哋擺翻好原來嘅位置先，係啦，好，微微趌起個後腳踭。嗱，我而家教緊你哋啲方法咧，唔係最終個樣嚟嘅 ，OK？ 我一定要逐嚿拆出嚟咧，逐嚿噏啦，噏完之後咧，我後邊又會改咗你哋啲方法嘅，因為所有學嘢都係咁嘅，先處理咗一個基本動作嘅概念，然之後慢慢處理個身體嘅協調，跟住就將啲嘢黐翻埋佢嘅，係啦，逐嚿拆完又要冚，係啦，跟住你開頭做完個樣，你會發覺你唔可以攞嚟打交嘅喎。點解突然間咁趌腳嘅？我唔見你同人打嘅時候趌腳嘅喎，係冇錯嘅，我唔會趌腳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有另一種方法嚟抵消咗呢個需要趌腳嘅力。但係你哋開頭，因為我要你個身喐，你後腳你唔趌嘅話，你個身就唔向後㗎，你個身唔向後咧，你就揈唔到向前啦，就係咁嘅 concept，OK？ 所以我要開頭，我要將你哋一啲最基礎嘅結構力攞咗出嚟，你唔需要介意，唔使 challenge， 點解好似好笨咁？係嘅，開頭學嘢永遠就係咁㗎啦 ，OK？ 好，揸把刀。趌起後腳，好啦，跟住將個身轉去後邊5點鐘方向，係啦，兩隻腳嘅腳尖都要望住5點嘅，係啦，睇下自己後邊腳尖係咪指咗去5點，唔係嘅話扭埋過嚟，即係話你個身冇扭過去啦，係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隻腳尖唔扭咧，即係代表你個身咧唔完全扭。好啦，然之後起腳扭腰。一扭腰嘅時候，呢把刀起腳扭腰冚落嚟 ，OK， 係啦，開頭就係咁樣做先。好啦，跟住將隻腳好啦擺翻埋嚟，後腳擺翻近你自己。好，然之後繼續做一個動作收過嚟。好，然之後開腳落，記住個動作，呢刻個動作盡量慢，將把刀。慢慢透過移動個身體感受把刀去到最遠個位置，停喺嗰個點度，得唔得？即係話當你劈完之後，最遠個位置，嗱，你呢個動作咧就變咗隻手㗎啦，係啊，隻手你係會劈得好遠嘅，但係同時間你都會俾人打落嚟，係啊，就係即係有利有弊嘅。好嗱 ，OK 啦喎，我哋冚完個位置，好啦，將隻腳靠翻埋嚟，好啦，然之後再開步，好啦。開步，當我個身全部扭咗過去啦，望完啦，望翻過嚟，係啦，跟住就望翻過嚟，好啦，上步開腳收過嚟，係啦，嗱，盡量俾把刀咧翹個頭，就唔好喺前邊扭。咩意思咧？嗱，睇住喎，翹個頭，見唔見到我走過個頭啊？你喺呢度走個圈，同你喺呢度走個圈咧，又係兩個力嚟嘅 ，OK， 係啊。你個動作其實冇點特別改變嘅，但係你將你內部嗰套圈，你圈得越嚟越大嘅話，你嘅力量就喺嗰套圈度走出嚟。所以如果你裏邊嗰個圈你俾得太細，佢咪唔夠位打咯。係啦，你俾得個圈越大，佢就點啊？個力咪走出嚟咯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放鬆自己嘅肌肉，好啦喎，再嚟啦噃，好收埋嚟，好啦，冚出去，好啦，收埋嚟。冚出去，